大家好，我是冲绳，欢迎收看冲先生的频道。俄乌战争呢，我相信在今时今日没有人对这件事陌生的了。这一场战争由起初大家以为的闪电战，变到今日足以拖垮整个世界经济的持久战。我相信呢，有很多人几个月之前都没有想过会有今日的结果的。这一场战争还有一个特点，就是媒体几乎一面倒呢都倾向乌克兰，甚至将俄罗斯当地的媒体都灭声，更加是流传有很多假新闻和谣言。鉴于我们呢大多数都不懂得俄文，所以很难知道事情的真伪和当地人的想法。今天呢，我们的嘉宾居住在俄罗斯，我们将会由他的第一视角带大家看看他眼中的俄乌局势。今天我们横跨的内容包括拿到俄罗斯的身份和在俄罗斯投资容不容易呢？俄罗斯的政治环境又是怎样的呢？俄罗斯的政府到底民不民主的呢？当地的媒体情况又是怎样呢？俄乌之战的真正起因又是什么呢？俄罗斯当地市民支不支持这个决定呢？这么多的制裁对当地人起不起到反战的作用呢？对于俄乌的报道假新闻多不多呢？真实的形势又是怎样呢？普京消失的传言到底是不是真的等等。这么多事先声明一下，嘉宾的言论不代表本台立场之余，录影的时间呢是2022年的6月14号，局势呢每日都在变紧，如果资讯有变化的话请多多包涵。还有开始之前都提提你，记得按右下角红色的掣去订阅我的频道，按埋个啷啷揀全部，你就不会错过我任何的更新了。关于我的纪念品网店都可以去返 chongstockco 那里了解，而影片简介和片尾都有不同的方式或者社交平台去联络我或者支持我的。不阻大家太久了，去片。是，我叫 Evan， 90后，在俄罗斯那里读书的。正啊，你知不知道我一听到我就觉得应该会有很多俄罗斯的声音，无论怎样都好，听到一些在当地的一些信息是很重要，尤其是现在俄乌发生战事嘛。是啊，就是因为当初俄乌战争的时候，我就在 YouTube 那里看片，不知道为什么莫名其妙这样被个演说法去推到去你条片，跟 Leo 倾偈那几条，跟住就开始追你那些片。你追 Leo 啫，严格来讲。是啊，是啊。去了俄罗斯几耐啊？我在俄罗斯 stay 了7年。哇，7年噶咯，即系讲紧，如果你而家读紧，你应该中学就已经喺嗰边噶咯。我是中学毕业出嚟做了几年嘢，我先过俄罗斯读书嘅。OK， 是你系咁就嚟紧读 master 咯。我就喺俄罗斯度读 master 嘅，都系喺俄罗斯嗰度读 master。当初拣俄罗斯嘅原因有咩原因呢？因为当初睇好俄罗斯嘅前景，我2015年过嚟俄罗斯嘅，我觉得当时俄罗斯因为2014年嘅时候打克里米亚，咁就卢布贬值得好厉害，一嚟嗰时系对半，咁样呢个时间段去俄罗斯读书，学费相对嚟讲同埋生活费相对嚟讲系平嘅。跟住我就認為俄羅斯佢呢個國家全世界最大面積嘅國家，資源量木材又好，石油或者化石原料都好，佢都蕴藏量好豐富。但係點解我哋得出嚟嘅資訊都係話俄羅斯係比較貧窮、比較落後呢？我就唔明白，因為理論上一個國家有資源，佢就應該係有錢啦。你睇下阿拉伯、沙特嗰啲。賣石油全部都好有錢，但是俄羅斯同樣地賣石油，為什麼它是會這麼 underrating 呢？所以我就認為它發展潛力是很好，再加上當時我15年是剛剛經歷過香港，都是14年雨傘運動的時候，那就對香港的前景都是不樂觀。OK，哦，即係其實我可不可以，如果以顏色去界定，你是藍色的，可不可以這樣說？我不會定義自己為藍色，是可以說我當初都是很黃的。為什麼會黃我亦都解釋到個原因，可以之後再引申這樣再討論下去。好啊好啊好啊，是所以你九十後啊，講緊在2010幾年的時候，你十幾歲而已，你就已經可以看到這麼長遠俄羅斯的未來，是你譬如你的家人覺得這樣所以叫你去，還是你自己做 research 說，啊，我要去俄羅斯這樣？
唔係，我去俄羅斯都係一個幾特別機遇嚟嘅。OK， 因為嗰時我係有做嘢嘅。嗯。咁樣咁啱，我爹哋就同我上廣州，因為佢有個 project 同個 uncle 一齊搞。嗯。咁個 uncle 就做移民留學嘅，喺大陸。係。因為我之前做嘢做到灰灰地啦，已經。係。我有同我爹哋講過話，我係想去讀翻書嘅。嗯嗯。跟住同我 uncle 講起話，我想讀書喎、哦，咁樣跟住個 uncle 就話：，誒佢依家手頭上有個 project 喎、哦，係搞緊俄羅斯留學嘅。嗯嗯，聽落去都吸引嘅。係，咁就過咗去咯。咁成件事好快嘅，就 around 三四個月啲文件嗰啲就搞掂曬，我就過咗俄羅斯咯。同埋我聽講好容易攞到身份噶嘛，喺嗰度。唔容易。唔容易㗎。我2019年11月正規程序申請綠卡，到依家都未批。我、哦、未批添啊！直情文件上、程序上嗰啲係做曬噶啦，見嗰啲移民官都見咗幾次噶啦。係、啊，但係幫我搞綠卡嗰個律師，佢都解釋唔到咩原因。移民局嗰邊係 hold 住咗。係，因為俄羅斯佢本身唔係一個移民嘅國家，冇正式移民條件嘅。哦，係啦，佢呢個係叫綠卡，係叫做長居。不是拿他國籍的，那你要拿綠卡，你只有公司請你，跟住你再在俄羅斯的大學畢業，你才可以申請、啊、或者你是結婚跟當地人結婚，這個應該難到你才可以拿到綠卡的。難啊難啊喂，這個我們留到最尾講，一些大家對俄羅斯的迷思，他們經常說俄羅斯就女多男少、啊、又很喜歡中國的男子、啊、這個我們留到最尾先。咁我想問下，我成日睇到咧，俄羅斯咧話，哇！我喺嗰度買笪地，或者買啲乜嘢乜嘢投資就可以得咯，而且個額相對比起其他西方國家係低添喎。係個投資額係低，但係你要理解到佢個社會狀況，即係話你大城市嘅莫斯科、聖彼得堡或者新西伯利亞嗰啲大城市，即係個發展已經係去到北京、上海咁大。你如果話你咁樣抌去俄羅斯去投資，當然樓價係會比國內平嘅，呢、嗯、個係冇得否認。但係佢樓價平，因為佢啲樓唔值錢，所以佢升唔起啫。但係你要講投資嘅話，咁你都係有本金去抌落嚟咯，都唔係咁容易、嗯嗯。如果你話買笪地嘅，我同你講，俄羅斯2015-16年已經有政策，你肯投資嘅話、嗯，你去西伯利亞遠東地區。你報人頭得㗎啦，你有規劃，你同政府申請啦。係啊，有聽過。佢唔知俾5畝地定10畝地你，免費嘅。你應承喺嗰度投資幾多年啊？係、okay. 啊，嗰笪地係免費嘅，但係你就連暖氣管嗰啲基本建設你都冇咯，即係從零開始揼石咯。係，但係就送個國籍俾你。冇國籍。啊，即係塊地係你嘅，你冇居留權。哦、okay, okay. 你可以申請 business visa 或者 working visa 去 stay 喺度。哦、oh,，OK。俄羅斯政府就係你申請佢批笪地俾你，嗰笪地係你嘅，你可以自己去投資，但係你必須承諾你要投資5年以上，大概係咁咯。OK， 咁當地情況點啊？譬如我哋唔講俄烏事件之前啦，咁佢民情係點嘅咧？即係啲人係咪真係咁支持普京咧？或者當地嘅一啲治安啊，會唔會有？會唔會唔好啊？或者反對派嘅有冇反對派嘅聲音啊？咁樣可唔可以簡單解釋？反對派係有嘅，但係聲音都唔係話特別大。咁就民情就基本上俄羅斯，我咁多年 stay 喺度，對普京或者個政府嘅支持度啊，未低過70%。哦，好高喎、啊！係啦，係好高民望，因為普京喺俄羅斯人眼中係俾到好生活佢哋。係。因為要知道葉利欽啊嗰扎蘇聯解體之後，佢哋經歷過嘅係乜嘢？嗯嗯。咁依家係普京呢一批政客，即係普京20年中間換過梅德韋傑夫咁樣呢一批政客，咁樣慢慢慢慢咁將俄羅斯調整翻起嚟，到依家佢有本錢夠膽去打烏克蘭同歐美地區去宣戰。即是話你可以咁樣形容，普京算係俄羅斯版嘅希特拉，但係希特拉我唔係指佢獨裁或者點樣嗰方面，嗯、而係希特拉佢係有個魅力，可以將德國喺一戰之後最低潮嘅時候一下拉上高峰。係民唔民主嘅咧？你自己覺得嗰個地方民唔民主對我嚟講咧，唔係好重要，係冇意義嘅。我嚟讀書，我搞咗綠卡2-3年，你都批唔到俾我。就算我攞到綠卡，我都冇投票權。係民唔民主對我嚟講，
喺俄羅斯係冇意義嘅。你有民主又好，冇民主又好，你所謂嘅民主都唔關我事。我過客嚟嘅啫嘛。係，當地人覺得呢？當地人老一輩就唔會講話民主，反而係可能啲大學生嗰啲。啲思想未成熟就會講話民主啊，去反政府，即係呢幾年都有啲反政府示威遊行啊，咁樣都係啲西方咁樣抌錢嗰啲啦，好多學生都去，跟住好似上年定唔知前年有一次規模都幾大嘅，捉咗我哋學校啲學生，跟住學校係出咗法令話，如果你因為去參加遊行而被捕嘅，學校會開除你，而事實上亦都係會開除過嘅。但開除咗佢哋就失學，咁就冇書讀噶咯喎，即系咪可唔可以咁講？系啊，或者佢去第二间咯，转校嗰啲咯，反正喺我学校佢就冇得读落去咯。當地啲媒體嘅風向點呢？即系會唔會大部分都係我哋講嘅官媒啊，或者係一啲俄羅斯自己嘅媒體，定還是都佢好多資訊睇到西方嘅新聞？會唔會有啲好似當地嘅《蘋果日報》啊、《立場新聞》呢啲咁樣嘅報紙喺當地出現？即係反政府冇嘅錯，言冇錯，論，或者反對派嘅報章或我者直頭假媒新聞體噶啦，嘛，叫啲做係係啦，有冇噶？咁就實有嘅。你係搞一個全球化，你要吸引外資嚟，咁你就無可避免會接收到呢啲叫做滲透啦。但係主要言論控制權都喺國家嗰度，本土有公信力嘅媒體都係撐翻自己國家嘅。咁你點睇俄烏呢一次嘅事件呢？或者你對於網上聽到嘅一啲聲音，你點睇呢？喺我立場，我嘅睇法，意識形態上，我係站邊俄羅斯即係要對抗烏克蘭嘅嗰種嘅，係啦，文納化，粹主義納咯，叫粹主做，義。因為你歐美話俄羅斯咁樣出兵打烏克蘭，但係俄羅斯本身我哋呢邊係講話，因為喺烏東兩個省啊咁樣有烏克蘭軍隊去屠殺平民喎，呢啲納粹主義去屠殺平民喎，而且佢係俄語地區本身係俄羅斯族嘅喎，佢哋嗰啲人。所以我基于人道原因，我要出兵去反对法西斯主义。点解美国出兵伊拉克或者中东其他国家，大家个言论个风向就会话美国系正义，俄罗斯出嚟之前佢都话系要打法西斯噶啦。咁点解我哋俄罗斯就会变咗入侵咧？我唔明白点解可以有一个咁样嘅双重标准。當地嘅市民上都係支持呢樣嘢嘅。而家因為而家大家承受緊後果噶嘛，譬如有啲嘢價格升咗啦，盧布又跌咗啦，有啲企業又撤走啦，大家總體市民嘅聲音係點？都係支持，咁哪怕你面對緊制裁，即係我依家我都面對緊制裁㗎。依家我信用卡我都上唔到嗰啲 iTunes 嗰啲貨金㗎，我打機我都俾唔到錢㗎。我依家哦，係㗎。即係係只咪？要你嗰張係啊，卡嘅發行地係俄羅斯，就斷咗你係啊，㗎。OK，係唔係因為我張卡俄羅斯嘅卡，而係因為我用俄羅斯地區，依家俄羅斯 App Store 係封咗，Google Play Store 佢都係可以用，但係放唔到金。哇，系啦，影唔影響呢？其實生活上，即係你覺得生呢活啲制上就裁影真係响。實質對當地嘅市民有冇起到一個？令到佢哋反對普京反戰嘅作用咧，因為我睇新聞見到最近有人掛啲反戰橫額喺政府啊嗰啲行為。我唔认为咁样反战系有用，因为俄罗斯呢边佢出兵前佢一定系知道后果，因为2014年嘅时候佢已经受到好严厉嘅制裁，卢布即时腰斩咯，即佢時腰用咗斬係咩意思？六年。嗰時我嚟俄羅斯之前聽講啊，俄羅斯盧布對港紙係1:4、1:5咁，好似港幣對台幣咁啦。當時跟住2014年最低水嘅時候1:10左右咯，我2015年去我都1:7幾咯，哇！你讀書咪個越匯讀率。越平喎，其實你而家，依家係貴。因為升翻啦嘛。佢打仗之前用人民幣去換盧布咧，1:11左右咯，1蚊人民幣換11蚊盧布，跌到最低係1蚊人民幣兑接近21蚊盧布。依家今日個價係8.4。即係比起你去嘅時候，就等於你越讀書就越讀越平啦，可唔可以咁講？會唔會加價呢？因為呢啲國際匯率佢嘅會加價，但係唔係因為國際因素。佢，OK，俄羅斯每半年佢會有個價格調整嘅，每年1月過咗新年頭7日假期之後。1月8號，成個城市嘅價格佢都會調
幾多個 percent 咁樣嘅，係啦。跟住六月、七月左右，佢會再有一次價格調整嘅。嗯，所以你商品價格調整唔關打仗事。嗯，係啦。明白。我想問一下咧，俄羅斯同烏克蘭呢場戰爭就都好耐啦。咁好多新聞咧，其實因為唔同外國嗰啲咧講英文咧，我哋有限度嘅英文能力睇得明啊嘛。咁而家有好多嗰啲傳出嚟嘅新聞係俄文噶嘛，啲翻譯係未必準嘅喎。多唔多假新聞啊？或者你哋當地人會唔會睇到一啲另一啲嘅情況咧？譬如啊，當時烏克蘭出嚟話就係話啊，普京不但止贏我哋唔到，我哋仲有機會反攻翻佢咁。但係普京又話喂，我哋已經 take down 咗幾多個城市啦。咁大家都有唔同嘅講法噶嘛。實質你喺當地睇到嘅嘢，或者呢場戰爭嘅狀態，你睇到個形勢係點樣？我睇到嘅形勢就係俄羅斯冇必要斬首烏克蘭，而烏克蘭亦都無力反抗。俄羅斯係拖慢嚟打，佢冇必要一下打死你烏克蘭，因為佢唔係要侵略你。俄羅斯土地面積最大，佢缺過只不過係海岸線。嗯嗯。咁佢一開頭都係克里米亞公投獨立㗎，係咪？公投獨立話要歸俄羅斯㗎嘛？嗯，咁嗰次公投咗出嚟，系乌克兰嗰度唔认咗，喺度耍无赖咗乌克兰。嗯，咁本身克里米亚海岸线咁就应该系归属俄罗斯所有，跟住依家俄罗斯占领晒海岸线咁滞啦，系乌克兰差唔多系一个内陆地区啦，咁样已经够啦。同埋亦都唔系因为我要抢你海岸线，所以我先出兵，系因为一嚟佢纳税咁样啦，嗯，二嚟系佢话要加入北约，而影响到俄罗斯國防安全，呢一點好重要。沖繩你應該都認同啦，無論任何國家都好，國家安全一定係擺喺首位啊嘛。冇錯，自私啲都係咁諗啊，即係成個國家啊嘛影響。係啊，嗯嗯，係啊，好。咁啊，我繼續問一下，有啲人傳啊，即係有消息傳出話普京有病消失咗，係咪真嘅咧？有冇聽講過？我有聽講過。佢消唔消失，佢出唔出嚟總統辦公室嘅事，有冇 arrange 佢出嚟公開露面？咁你唔可以咁多幻想，我唔出嚟，我就係病咗啦。你做總統唔係一定要日日公開露面噶嘛？跟住你就一堆無從稽考嘅嘢，就話佢病咗。跟住又話普京坐得條腰攣啲啊，就話佢唔掂啊，又話手震又成啊咁樣，有啲表徵出嚟，你就無限咁樣放大。咁唔好講話普京啊。拜登有啲痴呆症狀，亂咁講嘢，同個空軍握手嗰啲咁，喺飛機度跣腳就好幾次啦，即係上空軍一號咁樣，係咪？前言不對後語講咗出嚟，跟住要白宮發言人出嚟幫佢執屎嘅，好幾次啦，即係拜登斷症，佢哋就當睇唔到，臆測普京有病就好歡騰咁樣，信到十足，係咪？都完全唔睇事實嘅，又想問一下啦，你覺得？俄羅斯會唔會輸呢？輸咗嘅話，普京會唔會面對一啲好大嘅後果？譬如可能會成為咗戰犯啦，因為發動戰爭啊嘛。會唔會有佢哋國內嘅一啲反對派推翻啊？甚至乎可能就刺殺佢啊？會唔會遇到呢啲咁樣嘅情況？會唔會輸先啊？我哋首先諗就係、是、首先講啊，俄羅斯我睇落好啦。咁到底嘉賓認為俄羅斯會唔會輸呢？下集翻嚟繼續會有精彩嘅內容。不想等的朋友可以去冲出来播的播放列表找回2022年6月14号晚的直播听回。对于节目内容有不同见解的网友欢迎留言倾下偈，但是记住做个文明的网友，注意言辞。想在直播节目又或者通过录音在这个平台跟大家分享资讯的话，不妨通过画面的联络方式去联络我。那么今天要讲的就是这么多了。喜欢这条片的朋友记得帮我赞好留言和分享给朋友。加入会员，每个月一杯咖啡的价钱就可以支持我们的频道继续营运了。现在 YouTube 影片的右下方还多了一个 Thanks 的按钮，给大家去支持这条影片的制作。我们下次再见，拜拜。